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 方。嗱，咁啊同學咧喺網上問咗一條 circle 加4心嘅題目啦。咁呢條題目都幾深㗎，睇下先啦。有個咁嘅圖啦，呢個圖咧俾咗啲 given condition 我哋嘅 GB 同 GC 係 tangent 啦，另外 H 係三角形嘅 ortho centre 啦，M 係三角形 ABC 嘅 circumcenter 啦，另外 GCF 咧呢隻角係22度嚟嘅。嗱咁首先咧，我哋寫低晒我哋知嘅嘢先啦嚇。tangent 嚟嘅，咁 tangent 有咩定理咧？首先我哋知道咧，呢兩條一定一樣啦，寫咗先啦。我哋通常做圓形咧，我哋會從啲定理入手嘅，唔好喺個圖度轉。我哋寫晒我哋知嘅嘢先。咁咧22度，因為呢個係 tangent 啦，所以我知道咧，其實呢個都係22度嚟嘅。呢個又係22度嚟嘅，寫咗先啦，唔知有冇用㗎。咁另外咧。H 係 ortho centre of ABC 啦 ，ortho centre 即係 altitude 啦，咁即係呢一個會係直角啦，呢一個又會係直角啦，因為 H 係 ortho centre， 呢條係 altitude， 呢條又係 altitude 啦。咁另外啦 ，M 係 circumcenter of 三角形 ABC，circumcenter 嘅意思係咩咧？即係簡單嚟講 ，M 係呢個 circle 嘅圓心嚟嘅。M 係呢個 circle 嘅圓心，咁有圓心咧一定有半徑㗎啦。咁我畫低啲半徑啊，呢條係半徑，呢條係半徑。嗱，有親圓心同半徑咧，就肯定會有 isosceles triangle 㗎啦。咁即係呢隻角會等於呢隻角啦。咁我哋俾個名佢先啦，叫B 啊，不如咁啊，是但俾個名叫 B 啊咁樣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可以開始做㗎啦喎。咁睇題目先啦。嗱，題目話咧find ABH， 即係我哋而家要揾咧呢隻角，要揾呢隻角。嗱，呢隻角咧同圓形咧，驟眼睇落去係圓周角嚟嘅。咁但係其實咧呢隻角同圓形係冇關係㗎。你留意下咯，呢條線 BH 呢條線咧係連唔翻去圓周㗎。咁所以其實咧呢隻角係用唔到任何圓形嘅定理咧去做㗎。咁當你用唔到圓形嘅定理去做嘅時候咧，多數都係諗三角形。咁我咧會建議同學用 exterior angle 去做㗎，咁係會方便好多㗎。咁我哋從定理入手咯喎 ，tangent 嚟㗎係咪啊 ？tangent， 咁 tangent 我哋知道有呢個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啦，呢隻角等於呢隻角啦。咁我哋俾個名佢，呢一個叫 A 好冇？呢隻角又叫 A 啊。咁另外咧仲有呢隻角都係 A 嚟嘅。咁仲有啲咩定理好玩咧？咁有圓心有 tangent 喎，咁即係 MBG 係直角嚟啦。講多次 MBG 係直角啦。咁我哋寫低咯，即係 A 加 B 加22係90度啦。咁我喺呢度寫啊 A 加 B 加22係等於90度㗎。咁即係 A 加 B 咧，其實係68嚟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下頭先講揾呢隻角啊嘛，揾呢隻角咧，我哋講咗話唔會同圓形定理有關，用三角形啊。咁我哋留意下，其實而家咧已經搞掂喎。睇三角形 AEB 用 exterior angle 係咪啊？90度等於呢一隻 A 加呢一隻 exterior angle 90等於 A 加呢一隻角。咁我哋又寫低路喺側邊寫，因為個圖太大啦。A 加 B 加我哋要嗰隻，我哋叫 X， 我哋而家要揾 X 啊 ，A 加 B 加 X 係等於90度㗎 ，OK？ 咁其實已經做完㗎咯，因為我哋計到 A 加 B 係68啊嘛 ，A 加 B 係68嚟，加 X 等於90，咁 X 咧其實就係22度嚟啦。嗱，記住做圓形咧，從定理入手，你會做得快啲嘅。同圓形冇關嘅角度諗三角形，通常會用 exterior angle 嘅。咁我哋計到22度咯，咁 part B 啦 ，part B 問你。個 in centre 係咪 in centre of ABC 咧？係咪喺 BH 呢條線嘅上邊喎？咁 in centre 對應咧，對應咩咧？對應 angle bisector。簡單嚟講，即係問你 B 等唔等於 X 咯？咁留意下啦 ，M 咧係 circumcenter，H 咧係 ortho centre。咁我哋延長佢咯，延長佢，因為 N 係 circumcenter 啦 ，H 係 ortho centre 啦，咁所以呢個咧。會係直角，而呢兩條邊咧係一樣嘅。呢個係直角，而呢兩條邊一樣嘅話咧，咁 BCA 咧就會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啦。isosceles triangle， 咁 BC 咧等於 BA。根據 properties of isosceles triangle 咧 ，B 係等於 X 嘅。
咁所以我哋咧就證完BH 咧係個 angle bisector of CBA， 所以咧佢個 in-center 就會喺呢條直線上邊啦。好 part C 啦，要證 MHCF 係咪一個 cyclic chord？ 嗱 cyclic chord 咧嘅證法得兩個嘅啫，一係咧就證蝴蝶，兩隻角相等；第二咧就係證對角加埋180度。咁好明顯 MHCF 咧有隻蝴蝶喺度啦，咁咧我哋想證某兩隻角相等啦，或者我哋證呢兩隻角相等啦，咁睇下得唔得咯？首先呢隻角係用 exterior angle 係兩個 B 嚟嘅，兩個 B 嚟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睇翻大嘅圓形咯，呢隻角同成隻角咧係一樣嘅，即係 B 加 X 嚟嘅。咁 B 係等於 X 噶嘛，所以呢隻都係 2B 啦。咁 2B 等於 2B， 咁所以 MHCF 咧就會係 cyclic chord 啦。嗱咁最尾呢一 part 咧問你 FH 係咪 diameter of 呢個圓形啦？咁嗱我留翻俾你諗啦，從定理入手，諗下咧點樣去做咯喎。嗱，如果你有其他問題，歡迎你喺 Facebook 問我，我會盡快答你嘅。記住圓形從定理入手，唔好喺個圖度亂咁畫啲嘢。同圓形冇關嘅角度，我哋就會諗三角形，通常會用 exterior angle 嚟解決㗎。希望幫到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